Whippy 嚟食呢個，呢個字點讀啊 Juicy bird grill hot chicken。 ？Nashville hot chicken。I met her down in Nashville. 食咩好咧 Local sandwich。 ？Cold sandwich，跟住之後咧， Can I get a buffalo slider? And a gold sandwich. 一定不及我喎。雖然有兩個 slider，好似呢個都係抵啲，因為我哋而家咧都有24個幾啦，一個人做嘢，嘢飲就額外加錢啦。茄汁呢個係普通嘅 slider，係冇得較辣味嘅。buffalo sauce 細啲，因為大啲，哇高身啲嘅個包好似幾好食喎。呢個係 Nashville hot， 試下啦。一睇就知唔好食。一睇就知唔好食啊！一睇就知。你揀唔係喎，嗰樣嘢嚟嘅。你揀喎，佢滴汁喎睇下。如果我冇食過 LA 嗰間，我會覺得好好食。下次你去個 LA 啦，勁啦，冇辦法啦，入邊嗰個人又冇咁興奮，係咪？佢講 LA 嗰間可以睇我哋樓下 comment， 話俾你知係邊一間，嗰間係必食嘅。算啦 ，Nashville hot 都佢都冇叫你簽紙啦呢度，係咪？咁咪試下呢個啦。好多。呢個包點啊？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呢度啲一睇就知唔好食，因為佢啲爛味嘅程度係審粉嘅，都唔係醃料嚟嘅。審粉㗎咋。廚師推介，舊雞真係炸得唔錯嘅，但我一拎上手，哇嚿包凍嘅，烘都唔烘一下嚿包先俾你嘅。10幾蚊一嚿包，你話 O 唔 OK 咧？呢個糕咧嘅 sandwich 嘅價錢就係12蚊99未加稅，呢個 buffalo breast 咧就係8蚊99嘅 slider。